Hello，各位家長大家好啊！嗱，咁我係風 Sir 啊。Miss Chan 同我講咧，就係有好多家長咧，即係打電話同佢查詢啊。咁就係講到咧，我哋喺暑期班啊，即係我哋個生字記憶王啦，就即係有90幾個課堂喎。咁跟住咧，好多家長咧，佢哋表達到有一個好困難嘅地方就係，阿 Sir 90堂我上唔晒喎，即係有啲時間我要去旅行嘅喎，中間 miss 咗一啲課堂點算好咧？哎呀，好驚啊！如果上唔晒咧，不如我就唔上啦。嗱，咁如果你有呢個擔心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，放心得㗎啦。點解咧？嗱，90個課堂唔需要上晒㗎。大家記住，我咧其實係一個自助餐，一個放題嘅概念。呢個就係乜嘢咧？課堂我會提供到好足夠嚇，甚至係非常充裕。咁變相咧就係本身咧我設計出嚟咧就係希望去幫助到一啲家長，就係如果有啲時間真係唔得啊，即係就唔到，你可以點都揀得到適合你嘅時間啊，或者適合到小朋友嘅時間。所以咧，大家記住90個課堂係唔需要上晒㗎，唔知大家千祈唔好傻豬豬啊，以為咧要上晒90個課堂，大佬我都頂唔順啦，係咪？嗱，咁所以唔需要擔心，係唔使上晒90個課堂㗎。同埋要緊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早上咧2個時段啊，早上2個時段咧係蛙鬼組，即係你當 A、B 組啦。咁跟住咧就2個時段，跟住咧黃昏嘅時候咧精靈組都有2個時段㗎。而大家要知道咧，就係早上嘅2組，即係蛙鬼組咧嘅內容同埋黃昏嘅精靈組嘅內容咧2組係一樣㗎。即係話我早上咧教咗20個嘅詞語喺嗰2個嘅課堂當中，我喺黃昏咧係會教翻同樣嘅20個㗎。大家要知道，即係我唔會係一日咧就會教勁多嘅，係啦。咁我會就係知道咧有啲家長咧係會中意某啲時段啦，咁跟住咧，所以我就喺唔同嘅時段咧會重複去到教翻，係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咧係有興趣重複地去學習嘅話，或者係擔心自己個學習進度比較慢啲嘅同學仔咧、家長咧，咁都可以係即係不限次數地重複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啦，我即係提出嘅，即係我推出嘅，即係一個心意而唔係負擔，千祈唔好感覺咧，哇好多堂上啊，上唔晒啊，咁就好大負擔、好大壓力咁樣啊嚇，唔需要擔心。我就係想大家輕鬆，所以先至我自己辛苦做好多個課堂出嚟，你哋自己去揀適合嘅時間，就唔使我哋幫大家編時間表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跟住咧。最緊要知道早上嘅內容同埋晏晝嘅內容咧係一樣嘅，咁所以你哋自己可以先選擇係出席其中一個時段，或者係以蛙鬼或者係精靈嘅形式去到上就得㗎啦。就算啊你係2組嘅即係4個時段每一日無論係線上定係實體嘅嗰幾個時段都上唔到，唔需要擔心。即係假設你係去咗旅行嘅話咧唔需要擔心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每一個課堂咧其實都有錄影嘅，錄咗影之後咧我喺即日落咗堂之後就會即日咧擺上網，然之後咧大家可以去到重溫到影片。所以咧即係無論你身在何方，只要咧你能夠上到網嘅話咧，都能夠睇到片，可以重溫得到，亦都可以實時去到上到 Zoom 嘅。咁所以呢一點唔需要擔心。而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咩咧？最緊要就係我哋咁多個課堂90堂之間咧係冇任何一個叫連貫喺度嘅意思，即係話哪怕你係miss 咗某啲課堂，你唔係跟住個進度去到做。首先我會強調係冇進度呢一樣嘢嘅 ，OK？ 即係話你中間 miss 咗某啲課堂，你出席唔到某啲課堂，唔需要擔心，係唔影響之後嘅課堂吸收，唔影響之後嘅內容嘅學習嘅。意思即係我第5堂或者第50堂或者係第65堂85堂都好啦，入邊教嘅詞語咧係唔需要話之前你有上第1、第2、第3堂或者係第11、12、13跟住先上得，唔需要㗎，係嘛？即係我哋 anytime 你只要係邊一個時段你覺得適合嘅，就得到時間就上啦。嗱咁你上得嗰個時段，每一個課堂嗰45分鐘，我哋就會有教10個詞語㗎啦。Total 咧就有400個嘅詞語，就會喺成個暑假入邊教。咁然後咧，我哋成個暑假入邊嘅教材啦，所有嘅影片咧，就會一路擺喺網上面。我哋報咗名嘅同學咧，就可以一路 keep 住嘅去到重溫，直至去到10月嘅。咁當然我哋喺9月就會有比賽啦。咁喺9月咧，我哋就會喺我哋喺成個暑假當中教嘅嗰400個嘅詞語當中抽翻嗰50個，其中 random 咁樣抽50個去到職場，去到做一個記憶嘅比賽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就唔同大家詳細講比賽嘅安排，但係咧我要透過呢幾分鐘嘅影片咧，
釋除翻好多家長嘅疑慮嘅，就係千祈唔好傻豬豬以為我90堂一定要上齊晒㗎。嗱，即係記住啊，本身我已經係好大嘅優惠，呢個優惠就係一個自助餐嚟嘅，咁就係俾大家咧可以自由地按自己嘅時間喜好咧去到參與我嘅課堂，千祈唔好有呢個壓力啊，唔好傻豬豬要上晒。不過如果你想上多啲，上齊晒咁多課堂咧，我都係好歡迎大家去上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呢個咧快啲去報名咯嗱，如果之前咧有呢個擔憂而冇報名嘅話咧，喳喳臨去到報翻啦。OK， 我哋遲啲再見啊，唔係喺課堂入邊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